大家好，我係趙妹，今日帶大家感受下我哋粵西地區嘅一種民俗活動租社。租社係一種傳統嘅民俗活動，目的係酬謝社神，祈求風調雨順、五穀豐登。社頭呢就係每戶能留租。今日我哋先租社，我朝頭佬執得社頭，接下來就帶大家感受下租社嘅氣氛。今日我哋先租社，各家共米煮香飯，每戶籌錢分煎肉，一定要滿滿。對，太滿呀！係係第一名。哦。朝頭佬喺度興隆搞掂咯，做社呢就係差個朝頭佬啱好，個天然嘅朝頭佬今日做社頭，來啦，有冇靚嗰啲？靚，先有噶嘛？咦喲，哎呀，柴火旺旺，人氣旺旺，丁財兩旺。喺過去物質匱乏嘅年代，租社係細蚊仔最期待嘅事情之一啦。依家使買下喎。傾，好。完整嘅美龍瓜。好嘅，一定要柴火煲出嗰啲煎肉嘅香喎，原汁原味哦。做咩講做蛇煎肉？大家嘅時候咁懷念哦。大家都煲出味道簡硬啲，哇！係。今日我冇擺冇檔，我哋做蛇㗎嘛。煎肉煮熟啦，準備拜神就可以分啦。一頭煎，嗰個呢就係啱先煲嗰煎肉，剩低個湯嘅就煮嗰啲飯噶啦。細蚊仔有甜果飯嘅呢，真係好似劉丁多。今日租社又租戲，睇有冇勾起你童年嘅回憶？冇勾起。啟手白辦，因信同慶，因幫神力，草木。豬骨飯我哋有對肥煎肉啦，半分大生。嚟，攰噃，各位，大功告成喎，準備可以啤蛇咧。哎呀，一唔入到。